大家好，今日咧我哋要講嘅題目就係天主聖三嘅奧秘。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就一齊去睇下，究竟聖多馬斯或者係聖奧斯定或者係教會喺教理上邊去點樣去幫助我哋，都係教導我哋點樣去深入呢一個奧秘。咁所以咧，正如我哋上一堂咁樣一樣啦，咁入邊咧好多內容咧可能都會提及到咧關於哲學嘅一啲概念嘅。咁但係唔緊要啦，我哋慢慢去深入，明白幾多就明白幾多，唔明白嘅我哋仍然都係有信德作為我哋最大嘅光照。好啦，咁我哋咧咁一開始嘅時候就睇到一幅天主聖三嘅圖片啦。咁好普遍咧，天主聖三嘅圖片嘅象徵，你都會見到一位白髮老人，就係代表住天主聖父。當然耶穌基督嘅形象，我哋就非常之熟悉啦。降生成人嘅天主啦，天主聖三嘅第二位聖子，同埋經常以一個白鴿形象出現嘅，同埋經常以一個白鴿形象出現嘅天主聖神啦。好，咁喺教理234條咧，話俾我哋聽咧，天主聖三咧係基督信仰同我哋教友生活嘅一個中心嘅奧蹟嚟，即係話天主聖三咧，對於我哋作為天主教教友，對於我哋對信仰嘅認識咧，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奧蹟，同我哋嘅信仰咧係有一個息息相關，一個好重要嘅一個關係嘅。點解咧？因為其實我哋嘅信仰咧，嘅中心咧就係天主啊嘛。咁天主聖三咧就係天主嘅一個本質，佢存在嘅一個方式。咁所以我哋去為咗更加愛天主咧，更加認識究竟創造我哋嘅呢一個天主咧，究竟好似我哋上一堂我哋有提到天主嘅一啲屬性啦，就係我哋點樣去認識呢位天主，呢位天主係一個點樣嘅天主嘅時候，咁天主聖三就係天主一個存在嘅方式，佢就係天主就係咁樣嘅。咁所以咧，當我哋去認識嘅時候咧，係即係非常重要。如果你唔認識一個人，你唔會愛佢，係咪？咁所以對於天主聖三呢一個奧秘嘅認識咧，喺我哋信仰咧，亦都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個題目嚟嘅。咁點解咧？係啦，點解我哋要理解天主聖三咧？點解我哋要花時間去睇呢一個題目咧？咁我哋強調一樣嘢啦，就係我哋唔係要去解開呢個奧秘，即係好似有一樣嘢用塊布冚住我哋唔明白嘅，我哋睇唔到嘅。而家我哋一齊揭開佢，我哋可以完全去明白，完全去理解，話完全好似睇通睇透咁。唔係，而係咧呢一個奧秘咧，我哋係能夠深入嘅，我哋可以能夠從可能一樣嘢，你覺得佢係完全冚住嘅，你冇可能知道佢係乜嘢嘅，一啲都冇辦法嘅。即係好似我哋上次都有提到啦，有一啲人認為個奧秘或者對於天主甚至天主嘅存在咧，我哋係冇辦法知道嘅。天主存在定唔存在咧？可能啦，但係我哋係冇能力去確定，甚至亦都冇能力去否認。咁但係事實上係唔係咁？因為天主俾我哋理智啦，讓我哋都能夠可以藉住我哋嘅少少嘅腦袋咧，去認識更多、更深入，唔係完全去明白，但係仍然係可以更深入去理解。咁所以呢度講到咧，係一個唔係解開奧秘，而係更深入天主聖三嘅奧秘，因為佢係信仰嘅核心，我哋救恩歷史嘅中心，亦都係我哋基督徒生活嘅根源。因為聖三就係創造我哋嘅天主，所以就係我哋信仰嘅核心。我哋嘅信仰唔係話俾我哋聽，愛人唔係重點，唔係話俾我哋聽要愛人如己。我哋嘅信仰唔係重點話俾我哋聽，我哋要做一個好人，好心有好報。或者我哋嘅信仰亦都唔係即係迷信嘅，即係有求必應，信咗天主咧，你就會有好運到啦，你就會萬事順遂啦，你就會身體健康，你就會龍馬精神。即係唔係咁樣，我哋嘅信仰係話俾我哋聽，有一個天主嘅存在，而我哋係
天主因為愛而創造，亦都天主係為咗佢自己創造咗我哋，因為佢想將佢嘅愛同埋佢嘅幸福、佢嘅快樂分享俾我哋。咁所以天主就係我哋信仰嘅核心，唔係只係一個我哋嘅信仰為我哋帶嚟嘅一啲好處。咁另外咧，理解聖三咧，亦都係幫助我哋可以更加認識耶穌基督啦。因為我哋話即係耶穌咧喺福音入邊咧有講到我係天主子，我父。喺耶穌喺福音入邊咧，佢提到佢自己嘅身份嘅時候咧，咁我哋點樣去理解耶穌？你記得喺福音嘅時候，嗰啲法利賽人啦，佢哋因為耶穌稱自己係天主子嘅時候，佢哋有咩反應？佢哋好嬲，甚至係對耶穌動殺機。最大嘅原因係因為佢稱自己係天主子，甚至有一啲說話係將自己同天主同等。咁所以咧，法利賽人好驚訝，甚至好嬲，甚至要殺佢。咁作為教友嘅我哋，咁當然啦，我哋聽到耶穌咁樣講，我哋係開心同埋充滿希望啊！哇，佢係天主子。咁但係我哋係點樣去理解耶穌講嘅呢句說話咧？係咪我哋係咪純粹只係好似好擬人法咁啊？因為天主係個爸爸，耶穌係一個仔咁就係咁一個人嘅理解方式咁去理解耶穌基督就係天主子咧。但係咧，原來係唔係咁表面，或者係唔係停留喺一個人性嘅一個好似類比或者一個比喻嘅方法去理解呢樣嘢。咁所以咧，理解天主聖三咧，都幫助我哋去理解點解耶穌係天主子，同埋認識聖神喺教會入邊嘅工作。因為我哋話聖父、聖子、聖神係同等，聖父係天主，聖子係天主，聖神係天主，佢哋三個係天主性係同一個天主性，都係天主。咁可能即係好多時候聖父嘅形象係創造，聖子嘅形象係特別歸屬於救贖。咁好多時候我哋到聖神嘅時候咧，可能對聖神嘅工作咧，我哋就唔係十分去明白或者認識或者係好清晰咁樣啦。咁所以咧，對於聖三嘅認識咧，亦都係幫助我哋去認識聖神啦，喺教會入邊嘅工作啊。同埋咧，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嘢咧，就係我哋去認識點解天主係愛即係我哋上次有講啦，即係天主有唔同嘅屬性，但係天主擁有嘅即係天主嘅屬性唔係我先講擁有咧，即係好似即係好多時候我哋都會好傾向就係去用人嘅方法去理解一個人有愛，一個人有智慧，有一啲才能，有唔同嘅嘢。咁但係喺天主內咧，天主唔係擁有一啲嘢，天主嘅屬性就係天主本身。所以當我哋將愛同天主放埋一齊嘅時候咧，更正確咁樣去講咧，應該係天主唔係天主有愛，係天主是愛，天主就係愛嘅本身啦。咁原來咧，對於聖三嘅認識咧，亦都係能夠幫助我哋去明白點解天主係愛唔係淨係話天主好好嘛，天主好好，咁好人就有愛啦，係咪咁？原來唔係咁簡單嘅原來認識天主聖三嘅一個存在嘅方式咧，係讓我哋更加去明白到天主真係愛，係愛嘅本身。因為聖三嘅存在嘅呢個方式就係表達到佢係一個愛嘅共融。咁我哋可以一齊去睇啦。好啦，咁喺信仰入邊咧，我哋稱為奧秘嘅嘢咧，咁係乜嘢意思咧？就係一啲嘢咧，唔係我哋單靠人嘅理解嘅能力咧，就可以達到嘅認識或者係明白嘅嘢，而係要透過天主嘅啟示。咁天主聖三呢一個奧秘咧，就係一個可以話係一個最大嘅奧秘咧，係由天主啟示俾我哋先至知道嘅。咁我哋去睇下咧，天主聖三嘅啟示咧係點樣由舊約開始到新約越嚟越顯明啦。咁
對於天主嘅臨在或者天主嘅存在咧，喺舊約嘅時候咧係點樣講嘅？喺舊約咧，主要強調嘅咧係天主係唯一嘅天主啊！我哋天主教徒，我哋相信嘅係一神論，唔係多神啊！唔係我哋相信有三個神啊，佢哋就係天主佢哋就係聖父、聖子、聖神。我哋信三個神，唔係喺舊約已經好強調啊，天主嘅存在，天主嘅本質係一個吓，天主係只有一個，上主係唯一嘅天主。喺舊約咧係不斷強調呢一個思想吓，呢一個真理嘅。咁咧係到咗新約嘅時候咧，聖三咧係逐漸咧被揭示，就係天主啦，係天主係一個吓，天主係唯一嘅天主，但係佢嘅存在咧係以一個聖三嘅方式存在嘅。咁咧呢個啟示係由邊個帶俾我哋咧？例如好多福音嘅一啲片段同埋章節啦，特別係耶穌嘅一啲見證啦。耶穌喺受洗嘅時候咧，我哋睇到咧聖父、聖子同埋聖神咧係同時出現噶吓，即係或者係啦喺聖神喺或者係喺耶穌派遣門徒嘅時候咧，佢係因父及子及聖神或者係耶穌喺派遣門徒嘅時候咧，佢吩咐門徒咧，佢哋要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去為人受洗啦。咁喺呢一啲片段入邊咧，都係一個聖三嘅啟示啊，讓我哋睇到哦，原來天主係有一個形象係一個聖三，原來天主啦，原來聖父、聖子同埋聖神都係天主喎。好啦，咁聖三嘅公式，即係我哋講話到喺咩時候咧？咁聖三教義嘅公式咧，指嘅就係我哋喺教會入邊咧，我哋係點樣去稱呼天主聖三咧？咁喺早期教會，慢慢咧逐漸開始用言語去表達信仰嘅時候咧，我哋咧係稱天主為一個天主，有三個位格啊，一個天主三個位格。去到而家我哋天主教教理嘅一個一個好經典嘅公式啦，我哋成日都聽到嘅咧就係天主係三位一體一體三位。即係我以前上慕道班嘅時候咧，即係其實咁樣即係聽啦，可能唔係好注意個文字嘅時候咧，我會聽錯咗，以為係因為個位即三位一體啫吓，即係好似三位一體就 miss 咗個位啦，原來係位置嘅位，其實就係位嘅位吓，係三位一體或者一體三位咁去稱呼我哋相信嘅天主咧，係三位一體嘅天主，係啦，一體三位或三位一體。咁好啦，咁我哋開始去睇聖三嘅一個基本嘅教義嘅時候咧，我哋首先要認識三個好重要同埋好基本嘅一個概念嘅。第一個咧就係天主咧係只有一個本體一吓，OK，即係呢個數字好重要，首先係一吓，天主咧係只有一個本體。咁我哋一陣間會去解釋咩係本體啦。第二就係天主有三個位格吓，出現咗一個三字咯，就係天主咧係有三個位格。第三就係呢三位咧係完全平等吓，即係完全係平等嘅，唔係一個大過另外一個，一個重要過另外一個，平等嘅意思吓。好啦，咁我哋嚟睇啦，一個本體吓，天主咧，喺神學上邊咧，我哋會話天主啦係只有一個本體，乜嘢意思咧？佢指嘅係話咧，喺宇宙當中咧係只有一個天主存在。一個本體所指嘅咧就係一個存在，只有一個天主存在，冇另外一個，冇第二個，
大家記唔記得如果有上我哋即係上一堂講天主嘅屬性嘅時候，有講到咧，唯一嘅天主唯一性，亦都係天主一個屬性咧，就係亦都有講到啦。天主冇可能係有兩個，即係冇可能有兩個天主㗎吓，否則就係兩個都唔係天主，因為佢哋兩個都係有缺乏先至係會。一個可能有一個就冇另外一個咁叻，另外一個又冇有一啲嘢係另外一個冇，咁佢哋都唔係天主，因為天主應該係完美，天主係應該係一個，所以即係最大嘅作為可以稱為神嘅一個天主神嘅存在咧，應該只係得一個，只有一個天主，只有一個本體，一個天主存在，所以我哋都宣稱。我哋會咁樣宣稱，就係我信唯一的天主。我哋唔係淨係話我信天主，我哋係信唯一嘅天主。天主只有一個。好啦，一個本體指嘅就係天主咧，係唯一嘅自存者，自存者自存，即係自己存在唔需要依賴任何物我哋嘅存在就係依賴天主天主嘅存在係自存，佢係自己。就係自己存在嘅原因，唔依賴任何嘅事物。咁聖父、聖子、聖神都係共享同一個神聖嘅本體。所以咧唔係話我聽到聖父、聖子、聖神，咁即係有三個啦，係咪即係有三個本體咧？有三個天主咧？唔係。我哋首先一步一步嚟睇，就係天主係得一個本體，一個存在。聖父、聖子、聖神係共享呢同一個嘅神聖嘅本體，神聖嘅本體就係天主呢個本體係一個神聖嘅本體，一個神聖嘅存在係只有一個。聖三唔係三個天主，咁一又點可以係三咧？明明我哋喺度強調緊天主係一個，天主淨係得一個，唔係有兩個，唔係有三個，唔係有四個咁但係一頭先我哋講數字，我哋要講好重要嘅一字，咁之後我哋要提到三字，咁點講得通咧？一又點可以係三咧？咁呢個三係乜嘢啦？天主係有三個位格，天主一個本體，但係有三個位格，咁我哋嚟認識下。去嘗試去明白呢三個位格係乜嘢意思啦？即係好多時候我哋會用三角形嚟去表達呢一個天主聖三嘅即係臨在啦呢個存在嘅方式啦。咁就係天主啦，天主就係呢個一個天主啦。咁但係咧，佢有三個位格，聖父、聖子同埋聖神。只有一個天主。但喺呢一個本體入邊咧，有三個位格，佢哋分別就係聖父、聖子同聖神。聖父係咪天主啊？係。聖子係咪天主啊？係。聖神係唔係天主啊？係。點解我哋咁樣講啊？因為聖父唔係聖子，聖子唔係聖父，係咪？即係佢哋係有差別、有區別嘅。如果聖父就完全係聖子嘅話咧，咁佢哋就唔需要稱咁樣講。聖父、聖子、聖神都係天主但係我哋唔會，但係我哋點解又用三個位格去稱呼佢哋咧？因為聖父的確唔係聖子，聖子的確唔係聖父，聖父的確唔係聖神，聖神又的確唔係聖父，聖子的確唔係聖神，聖神的確唔係聖子，佢哋呢三個位格係的確有佢哋真實嘅區別，係有分別，但係佢哋三個都係天主。好啦，我哋再去深入啲去睇啦。咁咧喺聖三當中咧，位格係乜嘢意思咧？呢度講嘅位格咧，唔係講我哋現代心理學講嘅人格
即係我哋聽到個人格分裂啊，話一個人入邊有住咗好多個人啊，咁啊天主係咪有3個位格，係咪即係天主有人格，呢個係咪有格位嘅分裂咧？係咪咁嘅意思咧？呢度指嘅位格咧，唔係我哋現代心理學所指嘅人格。喺聖三神學當中咧，位格指嘅咧係一個能夠稱我嘅存在，即係一個有自我意識嘅一個存在，係一個我嘅存在，可以能夠說我可以同你哋講，我係許修女啊，我今日點點點，我嘅家庭，我嘅生活，係一個能夠稱為我嘅存在。咁我哋睇下喺聖經入邊，天主聖三呢3個位格點樣去表達緊佢哋一個專屬一個獨特嘅一個存在吓，佢呢一個位格稱為我嘅存在。咁喺馬竇福音3章17節講話，這是我的愛子，我所喜悅的。咁呢一句說話係邊個講噶？呢度講話呢個係我嘅愛子，係我所喜悅嘅。係啦，呢個咧就係天主聖父所講嘅。喺耶穌喺呢個約旦河受洗嘅時候咧，天上有一個聲音就咁樣講啊，呢個係我嘅愛子，我所喜悅。呢度咧表達嘅係講緊嘅係一個聖父聖父嘅存在啊。好啦，呢第2句啦，誰也不能奪去我的性命，而是我甘心情願捨棄的，這是我由我父接受的命令。咁呢一句說話又係邊個講嘅咧？係啦，就係聖子，係耶穌講嘅。耶穌係咁樣去表達，佢話冇人可以奪走佢嘅性命。佢話我嘅性命係我甘心情願捨棄佢嘅。呢度咧係耶穌聖子天主嘅第2嘅位格，佢亦都表達緊一個我嘅存在，我去形容自己。好啦，第3個啦，就係呢句說話咧，呢句說話邊個講噶？當那一位真理之神嚟到嘅時候，他要把你們引入一切真理。呢句說話咧都係耶穌講嘅，但係佢講緊嘅唔係自己，佢講緊嘅係聖神而且佢亦都係去形容佢介紹緊一位真理之神，而呢一位真理之神，佢係咁樣去形容佢。佢話當那一位佢用一位去形容聖神，即係亦都係去指出咧，聖神係有佢自己嘅，係佢嘅一個存在。聖神有佢自己一個位格嘅存在嘅。那一位真理之神嚟到嘅時候，聖神係會將我哋咧帶入一切嘅真理當中。所以咧，位格指嘅咧係一個能夠說我嘅存在。好啦，咁但係到呢一刻，我哋仲未解釋過，咁聖三嘅區別係乜嘢咧？點樣係即係咩意思？係個區別係即係話係乜嘢令到一又變成三咧？明明話淨係得一個，咁點解有3個咧？3個又唔影響一個咧？咁我哋繼續去睇啦。點解一有3，但係3又唔係1咧？原來咧聖三嘅區別咧唔係嚟自於本質嘅。我哋頭先講話天主咧係得一個本體，一個存在，即係指嘅係講天主嘅本質咧係得一個。所以咧聖三嘅區別，聖父、聖子、聖神，佢嘅區別唔係嚟自於本質唔係因為聖父有佢自己嘅本質，聖子有佢嘅本質，聖神有佢嘅本質所以咧就係3個啦。唔係，因為我哋講話聖父係天主，聖子都係天主，聖神都係天主。呢個天主係同一個本質，佢哋擁有同一個本質，所以咧聖三嘅區別唔係嚟自於本質唔係因為佢哋本質不同而不同
否則嘅話咧就係三個神啦，因為三個本質就係三樣唔同嘅嘢啦。因為我哋本質亦都係一個哲學嘅用語啦，就係話俾我哋聽呢個事物係一個乜嘢嘅事物。我係人，因為我有人嘅本質。嗰隻狗仔佢係狗，因為佢有狗嘅本質。一個本質就係一個東西是什麼本質。咁所以咧，聖父、聖子、聖神唔係因為佢哋有三個唔同嘅本質，而係另外一個原因吓。咁我哋之後會再睇嘅。咁但係首先強調嘅咧係唔係本質嘅不同。如果係本質上邊嘅區別咧，咁佢就會變成三個神啦。當我哋去即係深入呢個天主聖三嘅奧秘嘅時候咧，你會睇到，即係你慢慢會睇到一樣嘢咧，就係神學家啦，佢哋去認識呢個奧秘嘅時候咧，佢哋係會從一個好似一個去分析啦，去抽絲剝繭啦，去理解即係神學家或者哲學家，佢哋係嘗試我哋點解去 OK。天主係真係得一個啦，但係佢有三個位格，我哋點樣去理解呢一個事實咧？咁當我哋去理解呢個事實嘅時候咧，因為我哋人嘅理智係有限，我哋冇辦法，咪係咁咯。有一啲事實或者有啲真理咧係一見就明嘅，有一啲嘢咧係唔係我哋嘅人嘅理智嘅能力能夠一見就明，但係我哋係需要一忽一忽咁去明白去接受咁所以即係我哋一齊去睇嘅時候，可能會俾你哋一種感覺，就係我哋首先咧要去話天主係一個，點解？因為天主得一個本質。天主即一個，但係又有三個位格。咁係咪即係三個天主啊？唔係，因為咧佢哋嘅區別不來自於本質，所以咧佢哋就唔會成為三個天主啦。係啦，所以咧就係每一個部分，我哋要明白嗰個部分嘅嗰個點樣講咧，就係有乜嘢去 support 呢個真理係可信，有乜嘢去 support。呢樣嘢係可能嘅。神學家佢哋去認識真理嘅時候，佢用嘅方法就係呢樣。有陣時我哋唔係要去揾證據去證明呢樣嘢就係咁，而係去證明呢樣嘢係可能嘅。天主聖三，天主係一個，但係三個位格係可能嘅。所以呢一個喺神學嘅角度去認識呢一個奧秘。係啦，本質就係話俾我哋聽，這是什麼天主咧只有一個本質，因此咧係只有一個天主一個神聖嘅存在，一個存在嘅本身。好啦，咁我哋去咁我哋去真係去，當我哋去更深入，好啦，當我哋去用正確嘅，當我哋去更準確去形容天主聖三個位格係點樣去理解之前咧，我喺呢度可能就可以提出三個咧即係歷史上曾經有人嘗試去解釋聖三之間嘅區別嘅一個錯誤嘅比喻因為咧好多時候咧，可能我哋都會用錯呢個比喻，或者係用咗佢哋我哋一陣間會講到嘅一啲方式去理解天主聖三，但係原來咧咁樣去理解咧係唔啱嘅所以我覺得都值得我哋去睇下點樣去理解天主聖三咧係會錯嘅，係反而可能會變咗異端啊！咁呢個好重要，因為有陣時我哋為咗如果你係舞蹈班導師或者係主日學導師，為咗你有陣時我哋為咗去幫人去明白呢一個奧秘嘅時候咧，我哋都會習慣啦，或者係嘗試去用比喻或者係啲方式去形容，但係我哋唔發覺原來咧用呢個比喻咧係即係反而咧係一個錯誤嘅方式。咁我哋而家就去睇下呢三個錯誤嘅比喻係乜嘢啦。係錯嘅吓，記住，第一個咧係形態論。
形態論吓，有啲人話咧天主咧就好似水咁樣水啦，佢有唔同嘅形態嘅表現啦。有陣時水你擺落個雪櫃就變做冰啦，好熱嘅時候佢就變咗液體啦，或者有陣時咧水亦都係用蒸汽嘅形態啦去顯現嘅吓。咁所以咧，天主聖三咧就好似水一樣咁啦。天主就得一個嘅啫，但係佢喺唔同嘅時間咧，以唔同嘅形態同埋模式出現就好似即係咁樣佢咁樣講咧，就好似變成就係好似一個人有陣時戴咗聖父嘅面具，有陣時就除咗聖父嘅面具，就戴上聖子嘅面具。有陣時咧就除低聖子嘅面具，就戴上聖神嘅面具啦。咁所以有陣時咧，天主就係父；有陣時天主就係子；有陣時天主就係聖神啦。所以啱唔啱啊？梗係唔啱啦，係一個唔啱嘅形容啦、比喻啦，而且咁樣去理解咧，亦都係會變成異端啦。因為點解會變成異端啦？記唔記得頭先我哋講話聖父係天主，聖子係天主，聖神係天主，佢哋都係天主，而唔係只係一個天主喺唔同時間嘅一種表達或者一種形態啦。佢哋三個咧係同時存在嘅，而唔係分階段或者分時間，即係唔係話聖父喺度嘅時候咧，聖子同聖神咧就冇噶啦。聖子出場嘅時候咧，聖父同聖神咧就唔喺度噶啦，唔係咁樣。佢哋聖父、聖子、聖神係三個同時存在嘅。即係記唔記得喺舊約嘅時候咧，亞巴郎咧係招呼過三個天使，三個使者啦，三個客人啦。咁我哋即係神學家都傳統去理解咧，呢三個客人咧係代表一個天主聖三嘅形象啊！咁即係點解要去強調三個同時出場咧？就係聖父、聖子同聖神咧，佢哋係三個係同時去存在，而唔係只係一個天主三個模樣或者三個形態，唔係咁樣。因為咧，如果我哋咁樣去理解嘅話咧，就呢個比喻咧就好似其實我哋係否定緊天主聖三嘅存在天主聖三嘅真實性。咁除咗形態論之外咧，仲有一個就係叫做部分論啦。好，睇下部分論係乜嘢嗱？佢話咧天主聖三咧就好似三葉草咁樣，一塊葉，但係咧即係我哋叫一嘅三葉草，你大家有見過啦，呢個有個圖啦，就係呢塊葉好得意嘅，佢咧係由三塊瓣組成嘅，一棵植物，但係有三塊葉，佢呢一個比喻咧就好似講緊話俾我哋聽咧，就係聖父、聖子、聖神咧係各佔天主一個部分，佢哋三個咧就組成咗一個天主啦。咁呢一個理解咧都係錯誤嘅，我哋叫做部分論。點解咧？因為咧，如果咁樣去理解咧，就好似佢哋只係天主嘅其中一個部分，但係我哋即係真實嘅理解咧，正確嘅說法咧就係聖三每一位咧都係完整嘅天主，唔係只係三分一聖父係天主嘅三分一，聖子係天主嘅三分一，唔係咁樣，而係聖父係整個天主，聖子亦都係完整嘅天主，聖神亦都係完整嘅天主，唔係三分一。所以咧呢一個比喻咧都係否定緊聖三嘅奧秘，聖三嘅真理。好啦，仲有最後一個咧就係去理解天主聖三咧，只係天主嘅一種能力或者係效果嘅一個表現就好似太陽，佢有光，亦都會感覺到太陽嘅熱但係問題係乜嘢咧？問題就係在於咧，光同熱咧只係太陽嘅一個效果同能力咁但係聖父、聖子、聖神唔係天主一個效果同埋能力所以咧父
即係可能冇話天主父就係天主啦，子同聖神咧只係一種力量嘅表現，呢個都係一個錯誤嘅異端嚟嘅，都係錯噶。好啦，睇完三個錯誤嘅理解，咁我哋又點樣正確去理解一又係三咧？好啦，嗱，跟住落嚟呢一個咧。大家咧上完堂之後，仲記得佢哋嘅區別係嚟自於乜嘢咧？已經好叻噶啦，但係咧係比較難去明白嘅。咁但係咧，我都嘗試下去明白啦。好啦，聖三位格之間嘅區別係嚟自於乜嘢啊？如果佢哋真係只係一個天主但係有三個，而呢三個區別係真實嘅，因為如果唔係真實嘅區別，咁就唔應該係三，應該都係一。能夠造成三個真實嘅區別咧，係因為佢哋彼此之間對立嘅關係而所造成嘅，係啦，就係聖三之間彼此對立嘅關係所造成三個位格之間嘅區別。呢一個咧，亦都係聖多馬斯咧，神學家聖多馬斯個好重要嘅思想。佢話咧，喺天主內咧，三位嘅不同唔係因為本質嘅不同，而係因為佢哋彼此對立嘅關係。好啦，關係呢個字咧，大家唔陌生嘅關係父子關係、夫妻關係、母子關係、師生關係大家都知道乜嘢係關係啦。好啦，咁我哋睇下咯。喺天主內，三個位格指嘅咧係天主內一個真實存在嘅關係。天主聖父點解會有聖父？就係因為佢生子佢出發即係呢字眼係好難嘅。總之喺呢度咧，佢係點解佢係父咧？係因為幾時一個人咧會被稱為父親啊？就係因為佢有一個孩子，係咪佢有生咗個仔，我哋就叫生咗個仔之後咧，我哋就會叫你做父親啦。我唔會無端端叫一個人做父親，如果佢係冇仔冇一個同佢有關係嘅呢個人去令到佢有啲關係。呢個人係咩咧？就係佢嘅仔啦，或者個女，我會叫做父親啦。咁所以聖父嘅呢個位格嘅出現咧，係因為有一個生子嘅關係。咁只係呢一個位格嘅出現咧，就係因為一個被生嘅關係啦，係啦。即係如果我話我係人哋嘅女當我話我係人哋嘅女嘅時候咧，意思係咩？即係我有個女士生咗我，咁佢係我媽媽，就係一種被生嘅關係，所以咧就有一個子就產生咗子呢個位格啦。咁聖神咧就係一種父子呢個關係，一個彼此嘅一個共融，一個出發嘅關係咁咧，所以咧聖父、聖子同聖神咧，佢哋嘅區別咧係嚟自於關係本身所構成咗一個位格。而呢一個位格咧點解能夠產生位格咧？係因為喺聖三內嘅呢個關係咧係一種自存嘅關係，即係話呢個關係咧係能夠自己存在嘅。跟住落嚟我會解釋點解要強調呢個關係係自己存在只要放落我哋身上咧，我哋就會比較明白啲啦。因為點解佢哋係三個位格咧？因為佢哋係彼此不同真係有真實嘅區別嘅。因為子又不是父，父又不是子所以咧但係咧佢哋咧係共同享有同一個天主嘅本質，所以佢哋三個都係天主嘅。好啦，我哋話天主聖三嘅區別咧，係嚟自於佢哋之間彼此對立嘅關係。
而呢個關係咧，呢個彼此對立嘅關係就產生咗3個位格：聖父、聖子同聖神。我哋問題嚟啦，我哋人都有好多關係嘅喎，咁點解我哋人所產生嘅關係唔會構成位格，但係喺天主內又會構成位格咧？好啦，喺人類當中嘅關係咧，唔係一種存在啊，因為咧喺人類當中咧，位格係先存在，關係係後出現嘅。首先，我呢個人存在，我有一個位格，之後我呢個位格先同其他嘅個體、其他嘅人產生唔同嘅關係，係咪？所以喺人身上咧，係位格先出現，關係就係後出現嘅。例如張三可以係爸爸，李四可以係仔，所以咧父親同埋兒子係一種關係，但係唔係位格。而家講緊係人喺人身上，所以咧張三喺成為爸爸之前，同埋成為咗爸爸之後，佢都係同一個人冇分別，即係唔會變咗兩個人，即係唔會變咗兩個位格佢仍然係同一個人，都係張三。點解啊？因為咧關係喺人身上咧，只係一種哲學嘅用詞咧，就係講話係只係一種依附體，即係一種偶然性屬於一個人即係呢樣嘢咧，係需要有個人存在咗先嘅，佢先會有呢一個關係。呢個關係係都係一個真嘅關係嚟嘅，咁佢真係人哋嘅爸爸，但係咧唔係一種立存在嘅嘢，即係話我唔可以話你睇出邊有個關係走嚟走去，我哋唔會咁樣講，我哋只會話出邊有個人走嚟走去，而呢個人係一個爸爸或者係一個仔，係咪？咁所以呢個講緊咧依附一種偶然性嘅一個存在咧，係屬於嗰個人但係佢本身唔係一種獨立嘅存在嚟嘅。喺人類當中咧，一個人咧可以有好多偶性、好多依附體好多偶然屬於呢個人嘅一啲屬性，例如佢有幾高啦，佢係做咩職業啦，佢有唔同嘅關係啦。但係咧呢啲嘢咧唔係構成佢本體嘅一啲重要嘅元素佢係一個人，因為咩啊？佢係一個人，係因為佢有人嘅本質啊嘛。佢係一個人，唔係因為佢係人哋嘅爸爸，佢唔係人哋嘅仔，佢有幾高佢係皮膚係咩顏色呢一啲只係屬於佢呢個人嘅一啲特性啲屬性，而呢啲屬性咧係要依附住呢個人先會存在嘅，呢啲屬性唔會自己存在嘅所以一個人咧。講到關係咧，可以有好多嘅，佢可以同時間咧係人哋嘅父親、人哋嘅仔、人哋嘅老師、人哋嘅朋友如果喺人身上關係能夠構成位格嘅話咧，咁呢個人咪變成咗好多人咯。嗱，佢係人哋嘅父親咁父親就變成咗一個位格；佢係人哋嘅仔仔又變成咗一個位格；佢係人哋嘅老師，老師又成為一個位格，咁我變成咗好多人咯咁唔會咁樣發生，點解？因為喺人身上關係唔係位格，而只係一個依附體，所以喺人身上咧，關係係唔會產生位格嘅。好啦，咁我哋翻去天主入邊咯，我哋話。聖三嘅區別係嚟自佢哋彼此之間真實對立嘅關係，咁即是話咧喺天主內嘅關係咧係會構成位格。咁點解咧？點解喺人身上唔會喺天主內為關係卻會構成真實自存嘅位格咧？原因好簡單。就係因為天主嘅存在方式同人嘅存在方式係好唔同。呢度正確嘅講法咧，正確講法咧係話天主嘅存在方式同受造物嘅存在方式咧係好唔同嘅。天主咧係完全單純
天主內冇組成嘅部分啊。天主咧唔係本質加偶性或者依附體啊。我哋頭先講話我係人啊，人有好多屬於呢一個人呢個個體呢個人嘅一啲屬性。我係肥啦，我係大啦，我係瘦啦，我係塊面係尖啦，我係高啦，我皮膚係咩顏色啦，我係人哋嘅父母啦，定係我係修女啦啊？呢啲全部都係屬於一個個體嘅一個屬性。但係天主咧唔係咁樣嘅，天主唔係我一個天主之後咧佢有好多唔同嘅屬性吓。因為我哋話天主內咧係冇部分嘅，天主係一個完全嘅圓滿，一個純粹嘅存在啊。所以我哋首先要明白，天主內咧係冇依附體、冇偶性、冇嘅。咁既然天主內係冇任何依附體同偶性嘅話咧，咁我哋只能夠咁樣去理解，就係凡喺天主內的，都必然與天主的本體相同。即係話喺天主內嘅就係天主。嗱，簡單啲嚟講就係喺天主內嘅就係天主啊。同受造物唔同，同人唔同。人係母親，但係呢一個母親嘅關係唔會變成天主吓。但係喺天主內嘅，因為佢係冇部分嘅，佢係完全嘅天主，完全嘅現實啊。所以咧，換句話就係話啦，在天主內存在的不可能只是某種性質，所以就係天主內嘅唔可能只係某種性質，而必須係天主本身啊。喺天主內存在嘅必須就係天主本身啊。好啦，睇下個表會唔會有啲幫助啦吓。天主聖三咧，再強調就係聖三咧係同一個天主嘅本體，一個天主嘅本質，同一個天主嘅本體，但係喺關係上邊彼此區別啊。呢個區別嘅原因唔係因為本體，而係因為關係不同。一個咩嘅關係啊？父性、子性同埋出發或者發出嘅關係。我哋睇咯，聖父嘅位格係咪天主啊？係天主啊，但係佢係同聖子不同，講緊嘅係區別啊。子同父呢兩個關係係唔同噶嘛？係咪？係有真實嘅區別噶嘛？所以咧，點解聖子呢個關係要有一個自己嘅位格，即係一個同父區別出嚟嘅位格，就係因為佢同父係的確唔同噶嘛，係有分別噶嘛吓。聖子係咪天主啊？係天主。佢係咪同聖父不同啊？係同聖父不同。聖神係咪天主啊？係天主。佢亦都同父同子係不同吓，所以係有三個真實嘅區別，唔係頭先講嘅其中即係一啲錯誤嘅比喻話啊聖父聖子其實係只不過係同一個天主嘅一個表達，唔係，佢哋之間真係有真實嘅區別啊，唔係一個天主三個唔同嘅表達。所以咧喺聖三中咧，每一個位格咧唔係天主嘅一部分，亦都唔係天主嘅一個屬性，而係整個嘅天主啊！佢哋之間嘅區別只係彼此之間嘅關係。所以咧呢個彼此對立嘅自存關係就構成咗三個位格啦。好啦，去到而家呢一度可能有啲都好難係咪啊？唔緊要，大家只要記得一樣嘢咧，就係天主嘅一個啊，一個。點解天主得一個啊？因為天主只有一個本質，一個本體，一個神聖嘅本體，所以天主只有一個。咁天主點解又係三位啊？因為天主有三個位格。咁呢三個位格唔係因為本質嘅不同而構成嘅，咁係乜嘢構成嘅咧？學咗啦，就係三個彼此對立嘅關係而所構成嘅。天主內有三個彼此對立嘅自權關係，因此在一個天主內構成咗三個不
同嘅位格，強調佢哋係三個不同嘅位格，同即係話彼此係有區別，我哋稱為不同。如果一樣嘅就唔會係三個啊，係一個。OK， 所以咧總結就係天主內關係本身就係位格啦。呢三個位格係三個彼此對立嘅關係。首先，我哋嚟一次，去到呢度，第一次重點重溫先。正三位格之間嘅區別係嚟自於佢哋彼此對立嘅關係，唔係本體嘅區別。聖三當中嘅關係唔係依附體，唔係偶性，而係一種自存嘅關係，因此構成位格。呢三個彼此區別嘅位格，分別就係聖父、聖子同聖神。喺聖三內嘅關係係永恆嘅。即係我唔係話我同呢個人咧係朋友關係，我同佢絕交咧，我就唔係我哋就冇咗一個朋友關係啦，唔係咁樣嘅。聖三內嘅關係咧，我哋唔可以用時間性去理解嘅而天主嘅存在就係一種關係性嘅存在呢個好重要嘅，陣間我哋會再提呢個關係性嘅存在係天主內嘅關係咧係永恆，天主係自存者，天主係冇人創造佢嘅，天主存在嘅時候，佢就係有呢一種關係性嘅存在，所以父係永遠生子，子永遠由父所生，聖神永遠由聖父聖子所共發，係一種永恆嘅關係，唔係天主出現啦然後咧佢就開始有呢一種關係，即係唔係好似人咁，因為我哋頭先講話人係先存在，之後關係先出現，係咪？好啦 ，OK， 咁我哋講到啦，天主聖三嘅區別嚟自於三個關係啊嘛，咁呢三個關係係點樣產生嘅咧？即係一樣嘢，即係一個關係應該有啲原因先會產生嘅，無端端點解會係聖父又聖子又聖神咧？原來咧，我哋仲可以再深入少少去嘗試去明白點解可以係咁樣嘅。首先咧，我哋再去深入嘅之前咧，我哋要再重提一下咯，就係天主聖三咧，唔係一種哲學性嘅推理，唔係話因為我哋咧用我哋嘅小腦袋推理下、推論下、推下咧，我哋就天主係咁，唔係，而係因為天主咧。喺歷史當中咧，去啟示俾我哋認識。因為如果唔係天主啟示俾我哋咧，我哋係冇辦法可以認識天主係三位一體嘅。因為呢個係超越我哋嘅理智係可能明白嘅。所以咧，係天主話俾我哋聽，佢嘅存在係咁樣。所以我哋係首先係以信德去接受咗之後。我哋先至去用我哋嘅小腦袋去深入呢一個奧跡，去嘗試去明天主嘅奧秘，而唔係我自己諗出發現嘅，我自己明，我自己發現。所以我哋會睇到睇翻個歷史喺福音聖經，我哋係睇到好多天主逐步顯示呢一個奧秘嘅一啲跡象。正如聖奧斯定咁講啦，佢係信而求解。首先我哋要先相信，之後再努力去理解。信仰係咁樣嘅，信仰唔係話你要我信咩？你證明俾我睇先。因為證明到嘅嘢咧，係你已經唔需要相信嘅。而實際上咧，對於天主嘅事理咧，係超越人嘅理解。呢個唔係一個你講唔贏我啊嘛，你咪話我唔明咯吓。即係唔係一種我哋人會常用嘅一種狡辯因為我證明唔到自己有理，所以我就話你唔明㗎啦，唔係咁嘅意思，而係實際上天主，我哋作為受造物嘅，對於天主嘅理解的確係真係好僅有，好少有。天主願意我哋知道嘅嘢，佢就啟示俾我哋，讓我哋知道。而天主讓我哋知道嘅嘢係咩原因咧？係因為對我哋嘅得救係有幫助。
係為咗我哋嘅幸福，同我哋有關係嘅，佢讓我哋知道。但係啦，正如聖奧斯定咁所講咧，我哋係首先相信，之後再努力理解。所以咧，每一個聖三嘅比喻啦，只係咧能夠幫助我哋接近奧秘，而唔係讓我哋解釋奧秘。總係我哋能夠靠近，但係我哋總係唔能夠去到一個位啦，係完全去明白同埋理解嘅。所以咧，聖三論咧，聖三呢一個奧秘唔係一種純粹嘅哲學性嘅研討或者討論，而係一種信仰同埋理性合作嘅神學。而且咧，我哋一齊去睇啦，去學習啦，去研讀關於天主聖三嘅奧秘咧，唔係只係令我哋困擾啊。有陣時即係我哋去上慕道班啦，或者而家啦，聽修女講晒，聽到一頭煙啦，都唔知聽嚟做乜啊！即係唔係咁嘅意思，即係唔係話為咗讓我哋困擾而係去邀請我哋進入聖父、聖子同聖神永恆嘅愛，係讓我哋即係如果你愛一個人，你都會好想嗰個人去更加認識你，係咪？咁天主咧都會想邀請我哋更加去認識佢。好啦，咁我哋點樣去理解天主聖三當中三個關係嘅產生咧？跟住落嚟嘅嘢咧，明唔到幾多就明啦吓，但係唔明咧唔緊要嘅吓。好啦，咁呢兩個即係呢三個真實嘅關係咧，係嚟自於兩個出發，嚟自於喺天主內嘅兩個行動而發生嘅。一聖子係由聖父所生，而聖神係由聖父聖子所共發。呢兩個出發，呢兩個行動咧，產生咗三個真實自存嘅關係：父生子，子由父所生，聖神由父與子共發。咁咧呢個咧，聖多馬斯嘅哲學咧，亦都係講到咧喺精神存在入邊咧，係有兩種內在嘅活動嘅，一個係理解，一個係意志同埋愛。我哋話我哋人咧，係按照天主嘅肖像造成，係指乜嘢？就係我哋同天主一樣咧，係能夠認識同埋愛嘅。講緊嘅係呢個肖像嘅，而唔係話我同天主個鼻一樣咁大啊！我話你好似你阿媽，因為你對佢塊面都係圓圓噶咁，唔係講緊一個外在嘅一種相似，因為天主係冇身體噶嘛，係咪？咁我哋點解人係按照天主嘅肖像所做嘅？因為天主係一個精神嘅存在佢係能夠理解，佢係能夠愛嘅。我哋人同天主一樣咧，係能夠理解同埋愛。咁喺一個精神存在嘅事物上邊咧，聖多馬斯話咧係有兩種內在嘅活動，一個就係去理解事情，一個就係愛。咁咧喺我哋人類身上會發生咁樣咧，就係當我哋理解事情嘅時候咧，係會產生內在嘅言語即係哲學上面就係一個概念啦。我哋理解事情會產生概念，人、花、草即係我哋會理解一樣嘢就會產生概念。概念可以用字或者係聲音去表達嘅。樹可以寫出嚟，寫樹呢個字出嚟，亦可以用聲音表達樹但係呢個樹或者我寫出嚟嘅呢個字表達緊乜嘢？表達緊我哋認識嘅一個東西嘅一個本質咁所以咧，理解咧係會產生內在嘅言語，而當你理解嗰樣嘢，睇到嗰樣嘢，當你理解嗰樣嘢而睇到嗰樣嘢有幾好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產生愛對嗰樣嘢產生愛啦咁所以咧喺天主內咧，亦都產生有呢兩個行動就係當天主去理解天主去見到自己，天主去認識自己嘅時候咧，佢產生咗聖言。所以點解咧？我哋話聖子咧都係聖言天主內理解嘅行動產生咗聖子聖言，而聖父聖子佢哋彼此相愛，就產生咗呢個愛嘅行動，就產生咗聖神。所以咧喺聖經入邊咧，有講到聖言咧係與天主同在，而聖言就是天主
關鍵嘅係咩？關鍵係呢啲行動咧係永恆嘅，唔係好似我頭先講過，唔好用我哋嘅想象力去想啊。咁即係話咧，聖父就存在咗先，咁聖父又認識自己，咁啊產生聖子啊，咁啊見到聖子又愛聖子，啊產生咗聖神吓。即我哋點解會咁樣去理解事情？因為我哋人係生活喺時間，我哋必須要咁樣去，我哋係嘣嘣嘣咁樣去理解事情嘅。但係喺天主內，聖父、聖子、聖三嘅關係咧，係由永恆就開始，瞬間即唔瞬間都唔係啊，因為瞬間都係一種時間嘅表達，唔係就係永恆。天主就係一種咁嘅存在啊，唔係有前唔係有後啊。但係我哋用我哋嘅小腦袋去明聖三嘅存在嘅時候，我哋係可以咁樣去明白啦。呢一啲出發咧，唔係某個時間發生嘅，而係一種永恆存在嘅關係。天主嘅存在就係一種永恆存在嘅關係所以咧嚟啦，天主是愛好重要。點解我哋話天主是愛咧？唔係淨係因為天主好好啊，咁所以佢有愛啦，而係天主嘅本質咧，就係一種關係性嘅存在。即係話天主唔係一個孤獨嘅存在當我話我一個人嘅時候，我點會開心咧？我點會幸福？點會快樂？我都冇對象去愛，亦都冇人愛我，係咪？如果天主係唔係一個關係性嘅存在，天主咪好孤獨咯，係咪？咁所以當我哋去深入去認識，天主啟示俾我哋睇到，原來佢係一個關係性嘅存在嘅時候，我哋就會更加去理解到天主點解係愛嘅。天主唔係一種孤立嘅存在，佢係一個永恆嘅自我給予，同埋一個永恆愛嘅交流。天主本身就係幸福嘅源頭，天主自己本身就已經係一個幸福嘅源頭。因為喺聖三內，聖父愛聖子，聖子愛聖神，聖神就係佢哋嘅愛呢個天主嘅本質就係一個愛嘅共融。所以點解聖經可以咁樣確定話俾我哋聽，天主就係愛，而我哋每一個人就係被召叫進入天主嘅生命，進入呢一個愛嘅共融，聖三愛嘅生命當中所以咧聖三嘅奧秘我哋係冇辦法完全理解噶，我哋只可以能夠進入能夠去深入去認識多啲因為聖奧斯定都講，如果你能夠完全理解天主，就唔係天主所以咧，亦都希望咧，我哋嘅生活咧係能夠係喺聖父、聖子同埋聖神嘅愛當中。咁最後咧，就以一個小故事去作為結束啦。咁聖奧斯定咧，亦都係曾經佢都寫咗一本書咧，係講天主聖三，叫《論聖三》嘅。所以佢喺佢嘅人生入邊咧，佢即係研讀神學哲學咁聖三都係一個佢好想深入去認識嘅一個奧秘佢諗佢見到 OK 天主聖三嘅關係嚟自一個即係彼此對立嘅關係，真實嘅關係咁但係呢個關係點樣產生咧？咁我哋已經聽到一頭霧水咁咁係聖奧斯定好聰明聖多馬斯都好聰明佢哋就好即係我哋永遠都唔知道我哋可以更靠行得幾近所以佢哋好努力咁行更近，行更近。咁有一日咧，聖奧斯定就喺海邊行啦，咁一路行一路諗天主聖三嘅奧秘啦，就好想明多啲係點解係咁咧？如果可以係咁點解會係咁咧？總係有啲嘢咧。正如我哋講話，唔係完全哇明晒咁樣佢哋諗，突然間咧，佢就見到海灘咧有個小朋友就揸住一個小杯，就來回喺岸邊跑嚟跑去，跑過去海邊攞啲水，又跑翻上岸，又喺岸邊跑翻落去攞水。咁佢就好好奇，咁就行埋去問呢個小朋友啦。小朋友咧係做乜嘢啊？咁呢個小男孩咧就同聖奧斯定講：我想將海入邊所有嘅海水裝入去我啱啱掘出嚟嘅個小窿入邊，我要將所有嘅海水放入我掘出嚟嘅呢個小沙窿入邊。聖奧斯定一聽完就係，小朋友你真係單純又可愛啦！個大海咁大，
呢個窿咁細，有乜可能可以放得晒大海嘅水入去呢？之後呢個小朋友就望住聖奧斯定，你講得啱啊。咁點解你又想渴望完全明白天主聖三嘅道理呢？佢講完呢句說話，呢個小朋友就消失咗啦。所以咧，呢個故仔亦都係話緊俾我聽一樣嘢，就係對於天主嘅奧秘，我哋永遠都唔能夠以人嘅少少嘅有限嘅理智去完全明白同埋理解。但係我哋可以做嘅嘢，就係完全去相信天主俾幾多能力我哋就去明白幾多。最重要嘅係，任何喺信仰上面嘅增長或者係認識，只係得一個目的，就係幫助我哋更加愛天主，而唔係讓我哋變得更驕傲。因為我哋永遠都係認識得不夠，認識得不夠全面。所以讓我哋都係開放自己啦，讓我哋多去接觸天主嘅道理啦，去幫助我哋啦，去喺信仰上面去更加增長，為咗我哋能夠更加愛天主、愛自己更加好去實踐信仰。好啦，多謝大家，拜拜。